嗨，我係二玲，今日煮豆豉蒸肉，買咗條細排骨26蚊，一條玻璃肉25蚊。如果冇玻璃肉嘅話，用五花腩都得嘅。去皮切成薄片，呢種肉蒸出嚟呢，肥而不膩，非常之好食㗎。排骨洗乾淨之後抹乾水分備用，鑊入面落少少油，將蒜蓉炒出香味，再擺入豆豉。倒入喺排骨肥肉入面，跟住加入調味料，豆瓣醬驚辣嘅話落少少就得啦。攪拌均勻之後，再落少少油，鋪上保鮮膜，擺入雪櫃冷藏3個鐘或者隔夜更加好。豆泡剪開鋪底，都可以換成薯仔或者芋頭嘅。排骨鋪底，將肥肉鋪面，一片片搭上去。隔水蒸30分鐘。依家已經聞到好香嘅香味啦！呢個肥肉蒸出嚟真係好好食，我唔中意食肥嘅話都覺得好好食，一啲都唔會油膩。豆泡吸滿晒湯汁，好入味，好好食。